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ng Kong Climbing Park 嘅朱 Sir。咁今次呢，就想同大家講翻我哋會用嘅個人裝備安全帶。咁我哋主要用嘅安全帶呢，以我哋而家台面見到有4隻唔同嘅款式啦。咁先講咗呢一隻先，因為比較少人用嘅，多數都係一啲小朋友用比較多啲嘅。咁呢一隻款呢，我哋叫做全身式嘅安全帶。咁主要呢係俾小朋友去着嘅。咁因為呢，小朋友通常呢，佢爬咗上牆之後呢，佢放手嗰下呢，佢上身會向後咁樣跌出嚟。咁我哋就會用全身式嘅安全帶呢，將佢個身體拉翻上嚟。等佢個人咧唔會反轉咗跌落嚟嘅，而我哋一般大人或者青年人咧，咁我哋就會着呢一隻安全帶，我哋叫座式嘅安全帶。咁你會見而家台面上面咧都分咗3隻唔同款式嘅安全帶喺度嘅。咁先講下呢一隻，我哋叫單圈嘅安全帶，比較多一啲情況會用得到嘅就係喺一啲我哋叫同樂日啦、分 day 嘅情況下啦，會用到呢一隻安全帶嘅。咁另外第二隻安全帶就會呢一隻，咁佢呢一隻安全帶咧，佢係一個我哋叫做 free size 嘅安全帶嚟嘅。咁你而家見到咧，佢個腰圍咧可以去到咁大嘅，咁而呢條安全帶個腰圍咧最細嘅話咧，佢可以去到咁細個腰圍都得嘅，咁所以咧佢可以俾任何嘅人士佢都可以用嘅。咁但係你會見到嘅呢條帶咧就比較似一塊布咁樣，淨咁一塊布去着落去嘅。咁第3隻安全帶就會係呢一隻啦。咁呢隻比較私人少少嘅，咁佢就冇得調校嗰個腰圍，佢已經 fix 死咗咧，佢係大碼、中碼、細碼加細碼咁樣樣。咁你最多只可以得一個 size 去調節嘅啫。佢啲腰帶啊、腳帶啊會比較厚身少少嘅，佢有啲軟墊會車咗喺入邊嘅，等你着起上嚟嘅時候咧會係舒服啲嘅。咁而呢3隻安全帶入邊嚟計，你會見到啦，呢2隻安全帶咧前邊會有個呢啲圈圈嘅。咁呢個圈圈我哋叫做 belay loop。咁如果你有幫人做一個防護嘅時候啦，或者你有興趣一路玩落去嘅時候咧，建議你買嘅安全帶咧最好係有 belay loop 嘅，因為有 belay loop 你先至容易啲去 belay，同埋你去做一啲我哋叫 fall 嗰啲咧，你會舒服少少嘅。咁另外有一隻呢隻得一個單圈嘅咧，因為佢主要嘅設計咧，佢全部嘢都係扣喺呢度，同埋個繩結咧會喺呢個單圈裏邊成日磨咧，咁變咗佢會潛在緊一個危險喺度。咁所以如果許可嘅話咧，建議大家買第一條安全帶或者去買安全帶嘅時候咧，都係買啲有 belay loop 嘅安全帶。你會見到嘅，佢呢度腰帶同腳帶嘅位置咧，佢係分開2個唔同嘅獨立圈嚟嘅。咁而安全帶裏面嚟計，而家講咗呢3隻款式啦，咁我用一條 free size 嘅安全帶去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因為有啲人咧，可能佢第一次買安全帶咧，我個腰圍啱喎，但係我隻腳可能會好鬆嘅喎。咁你可以揀啲隻腳可以調校嘅安全帶啦。咁但係你話我唔係喎，我買咗一啲唔可以調校嘅喎，咁腳咧少少嘅鬆，咁我哋就唔緊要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示範一次俾你睇點樣去着呢一啲座式嘅安全帶，或者我哋叫穿腳式嘅安全帶啦。好啊，咁而家教埋大家點樣去着一條安全帶啦。咁當你攞起條安全帶之後咧，咁其實你會見到咧，有時你攞起手嘅時候，因為啲安全帶會借咗俾其他嘅人着啊嘛。咁咧好多時啲安全帶咧都冇校翻鬆佢嘅。咁我哋攞起手第一條安全帶，自己攞上手之後咧，最緊要第一樣嘢，先將所有嘅腰帶同腳帶解翻鬆晒佢先。咁你解鬆咗之後咧，你正常咧，你會見到有3個圓圈嘅。咁3個圓圈包括乜嘢咧？一條腰帶加2個腳帶。咁喺我哋着安全帶 size 冇問題啦，大中細碼，因為呢條 free size 噶嘛。咁我哋咧就要識得揾前後左右啦。咁而家你見到逢係有 belay loop 呢一隻嘅安全帶嘅 belay loop 就會喺我哋肚臍前邊嘅位置。當你攞起條腰帶 ，OK， 你會見到有個牌子喺度嘅。記住，所有英文牌子都一定係要正寫嘅。如果你攞上手嘅時候，個英文牌子係倒轉咗，咁樣扭轉咗嘅，麻煩大家啦，要將條安全帶咧扭翻好佢先，令到個英文牌子咧一定係正寫嘅。跟住咧後邊會有條橡筋啦，跟住就會翻嚟前邊呢度有個安全扣噶啦。咁咧我哋先揾隻左手托住個 belay loop 藍色呢個圈圈嘅左手邊，揾隻右手托住藍色圈圈個 belay loop 嘅右手邊。咁等你知道左手同右手嘅啫。咁跟住咧，其實你好自然咧就會見到左右2隻腳嘅出現㗎啦。咁但係你着嘅時候咧，左右腳我哋會有一個情況發生嘅喎。着褲咧唔會着錯㗎，你揾到前後左右一定唔會錯嘅。但係安全帶有機會咧，因為佢全部得一條布帶咧，佢有機會呢啲布帶咧會咁樣扭咗入去啦，或者左右腳咧會咁樣調轉咗都得嘅。咁所以喺你着之前咧，麻煩大家啦，要幫手將所有嘅呢啲帶揾翻去一個順紋嘅情況啦。第二，所有嘅呢啲金屬扣必須要向外嘅。跟住你揾到啦，擺啱晒啦，咁你就揾隻左手托住左腳連腰帶，右手托住右腳連腰帶。咁跟住咧可以好似平時着褲咁，左右腳淨咁穿入去。咁但係驚大家第一次着安全帶嘅時候企得唔穩陣啦，咁我哋可以咧
肉好少少，將條腰帶咧同腳帶成條安全帶擺晒喺個地下度，跟住揾個腰帶圍住左右兩隻腳，跟住咧就穿翻隻腳落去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好似平時着褲咁，一路休上條腰度。咁喺你着安全帶嘅時候咧，休到上條腰度，咁記住啦，自己摸下自己個褲袋，會唔會唔小心袋咗個電話、銀包啊、鎖匙所有嘅嘢，褲袋裏邊嘅嘢咧，必須要攞晒出嚟嘅。跟住將條腰帶休上你盤骨嘅上邊，你可以摸下腰側邊有個硬骨頭嘅，所有嘅腰帶都必須要高過嗰個骨頭上面嘅。咁跟住咧，你有兩個情況可以做收緊啦。第一個情況，你攞住條帶尾，跟住咧靜咁向後掹貼你自己條腰得㗎啦。記住唔好縮肚去收緊佢，我哋淨係要收貼自己條腰就可以㗎啦。咁正常嚟講，你而家見到嘅，我收貼咗條腰之後咧，啱啱好藍色呢條腰帶咧就喺個肚臍嘅位置㗎啦。咁多餘咗嘅呢啲帶尾，我哋可以將佢對接，摸下你腰側邊，佢一定會出現咗一條橡筋嘅，將佢攝喺條橡筋入邊。咁成條安全帶嘅腰帶咧已經着好咗㗎啦。咁第二個嘅收緊嘅方法咧，我哋呢次唔掹個帶尾啦，我哋攞入邊嗰條帶，慢慢推鬆佢，咁佢會形成一個 U 字嘅，將佢一路慢慢收，慢慢收，慢慢拉，拉到佢貼咗自己條腰啦。揾隻手指公撳住個安全扣，連埋嗰個扁帶，跟住捉住頭先嗰個帶尾，一路慢慢收，收到佢貼晒，都係啦，啱啱好貼住條腰嘅。跟住將多餘嘅帶尾對接，摸下自己條腰，跟住攝入去就可以㗎啦。咁你話阿 Sir 唔係喎，我條帶尾好短嘅啫喎，得翻。咁你唔將佢對接都得嘅，成條穿晒落去，咁就可以㗎啦。跟住腰帶收緊好啦，收貼咗啦，跟住我哋就做左右腳。咁喺收緊左右腳嘅時候，都再望多一次啦。個 belly loop 有冇扭到啦？左右腳有冇反到啦？兩個金屬架係咪向外？係啦，冇問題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收緊埋兩隻腳㗎啦。咁我建議大家着安全帶嘅時候咧，收緊腳帶嘅時候，最好將個腳踭離地。等你着安全帶嘅時候，收緊個腳帶嘅時候，可以將呢個腳帶內側嘅位置，盡量攝喺你個大髀最入邊嗰個骨嗰度。咁我哋收緊都係有兩個方法啦。第一個方法，捉住呢個帶尾，就咁向後拉先，拉貼佢，多餘嘅帶尾對接，揾翻條橡筋出嚟攝入去。咁第二個收緊方法同樣啦，今次到隻左腳啦，盡量拎起個腳踭，將呢條帶，將左腳嘅帶盡量攝喺你個大髀內側呢一嚿骨入邊。跟住我哋呢次用第二個方法啦，將佢推鬆佢，跟住一路掹到佢貼咗個大髀啦，揾隻手指公撳住條扁帶。跟住咧，將個帶尾掹貼佢，多餘嘅帶尾都係對接，跟住將佢攝喺個橡筋嗰度。咁成條腰帶左右腳就收緊咗㗎啦。咁另外，佢後邊仲有兩條橡筋嘅。咁呢兩條橡筋咧，佢就係負責管住隻腳帶，唔好俾佢跌咗落個膝頭哥嗰度。你可以輕力咁樣拉少少佢，等佢盡量咧係貼住咗你自己個 pat pat 嘅條橡筋，但係就唔需要太大力去拉實佢㗎啦。咁當你着好晒之後，你可以試下啦。第一，望下自己條腰帶啦。會唔會太過鬆跌咗落去啦？第二，望下呢個 belly loop 啊，左右腳呢啲有冇着錯啦？第三樣嘢你可以試下嘅，自己揸住個 belly loop 向上戚一下，睇下會唔會俾自己呢個腳帶去夾到自己，令到自己有啲唔舒服嘅感覺。如果有嘅，你就自己褪翻好啲腳帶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咁成條安全帶而家就着好晒啦。